咦？點解有啲回轉食物嘅？佢唔係壽司喎，係咩呢？我哋即刻去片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再次收睇點睇。今日我哋去食午市火鍋放題，去邊間？去開心轉轉火鍋。佢嘅地址係油麻地彌敦道558至560號裕發廣場4樓。交通方面，去到港鐵油麻地站 A2 出口，步行大約幾分鐘就到噶啦。佢放題有兩個價錢，午市98蚊，晚市158蚊，冇收加一服務費。湯底就有呢幾款，任食90分鐘。今次我叫咗個番茄湯底，酸酸味味，幾開胃。今日飲品就飲呢兩包。佢醬料區就唔係好多選擇。咦，有軟雪糕機喎。飲品就係呢啲，都唔係好多。佢回轉運輸帶嗰度有火鍋料，即係生嘅，又有啲熟食，竟然有麥樂雞，但係冇醬，咁就爭啲。咦，咁快食甜品啊？士多啤梨撻，哇，有新鮮炸蝦片添喎。響嚟麻麻地，我夾咗幾次，咁有啲如果淥得唔夠耐呢，佢唔係入邊脆，佢係硬嘅，可能擺得耐。肥牛就普普通通啦。嚇，有鴨胸咁得意，熟食嚟嘅，正正常常。呢個滑牛肉好食過頭先肥牛好多，我夾咗幾次，佢夠嫩滑啊！哇，有呢種薯條，同嗰間快餐店嗰啲差唔多樣喎。呢個係出邊好似啲蟹柳嘅，入邊包住唔知啲咩嚟嘅。牛柏葉就味道正正常常，不過就切得比較幼啊，太幼啦。雞肉烚耐咗唔滑啊，人哋其他嗰啲係烚耐咗都仲好滑㗎。菜都正正常常。雲耳都冇伏嘅，如果雲耳都有伏，咁嗰間嘢就真係。芋頭係夠粉嘅，個蟹柳咁深色嘅。下面嗰個炸地瓜丸好食，佢入邊甜甜地嘅。咁另外上邊煎堆就正常發揮。呢個牛丸 OK，佢入邊唔係醬爆，但係都仲有好多水好多汁，少少啦。蘿蔔都正正常常。芝士豆腐都可以。竟然有紅肉火龍果。粟米都算鮮甜。脆皮芝士腸普普通通，生筋就油咗啲。哇！注意注意，蟲蟲特工隊出動。龍蝦丸麻麻地。呢片鴨血 OK 喎。食返隻 BB 蕉先，豚肉係比較蟹咗啲。個菇都正常爽口嘅。
呢個炸物啱啱炸起，幾香嘅，但係食咗落去我其實都唔知係咩嚟嘅。最後就出去斟杯軟雪糕啦，點知佢原來未開機嘅，跟住我幫我自己撳開機製冷啊，但係諗下，佢如果嗰個軟雪糕漿唔係長期凍住，佢收鋪又閂機，開鋪可能夜晚先開啦，佢開鋪先再撳翻製冷，咁會唔會嗰啲軟雪糕漿唔衛生呢？有菌呢？所以佢最後完成咗，我都冇撳嚟食啦，冇斟嚟食啦。開心轉轉火鍋嘅環境，我覺得唔係好夠乾淨，有少少昆蟲喺啲食物上面走嚟走去。我見到碟西蘭花嗰度都有啊，所以我都唔敢夾啊。而且佢喺食物盤上邊有啲食物，例如嗰啲菜嗰啲擺得好闊，好壓位啊。咁跟住佢輸送帶運送回轉嗰時呢，佢會掃到個木台個架側邊嗰啲木柱啊，我覺得好唔衛生。佢服務態度係唔錯嘅，食物質素就普普通通，午市價錢都唔算好貴，如果以放題嚟計啊。但係佢有啲位又做得唔夠細心啦。今段片就分享到呢度，中意拍片嘅朋友請記得 CLS 即係 comment 俾留言俾 like 讚好同埋 share 分享出去，令到更多朋友得到資訊。如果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，都有新片上架就會收到通知。多謝收看，下次再見。